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白髮 Eva。今日咧，我同大家做一個咧鹽水鴨。嗱，個材料就喺度啦。我買咗隻大米鴨。咁咧呢度咧就有啲香料啦，有啲薑啊，有鹽。咪啲香料咧有花椒啊、八角啊、丁香啊、黑椒，有少少檸檬葉咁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咧先洗乾淨個鴨先啦。已經將隻鴨洗乾淨啦。咁啲鴨咧仲有啲少少毛嘅咧，翻嚟自己執一執佢咯。盡量搣晒佢。啲毛有時好幼嘅。咁咧呢個屁屁咧就剪咗佢。個屁屁就唔好要咯喎嚇。咁咧就剪咗佢先。咪好酥嘅，不過有啲人中意食嘅，不過我哋大多數人咧都覺得佢好酥咯，剪咗佢啦。咁揾啲索水紙咧索乾佢，將啲毛咧盡量睇到咧就掹咗佢咯。咁咧將佢咧擺埋一邊先。咁咧用個鑊白鑊，即係唔好擺嘢嘅。將啲咧鹽啊〜啲香料啊，全部倒晒落去，咁咧炒香佢。點樣為之得咧？將佢炒到咧嗰啲鹽咧變咗微黃啊，得噶啦。耐心啲炒佢咯。一路炒咧都會聞到嗰啲香料嘅味道嘅。喺度炒咧，睇到啲鹽咧，慢慢會變色咯噃。咁咧就較返慢少少火。咁咧就熄咗火，等佢凍一凍先啦。而家咧，我頭先炒咗啲香料咧，已經凍咗咯喎嚇。咁而家咧開始咧，我將佢醃落我鴨嗰度啦。嗰啲八角剪細啲先，等佢陣間咧喺鴨嗰度周圍都有啲。咁我鴨咧，我已經洗乾淨抹乾咗啦，咪將嗰啲醃料咧，盡量即係裝咗落個鴨肚度先。盡量咧將佢擺落個鴨肚度，將佢放落個鴨肚度先。頭先咧嗱，嗰啲鹽咧炒到微黃啦。咁咧用個手啦，用個手將佢搓勻佢，咁樣按摩咁同你省勻成個鴨籠咯。嗱，將呢啲嘢咧擺晒落鴨籠度，一
咁其他啲咧就將個鴨嘅周圍咧都整一整佢，我同佢按摩咁咯。啊，成個鴨都滿晒啦。咁咧，我需要咧搽勻咗佢之後咧，我要醃佢2日嘅，咁佢先至入味嘅，先至煮佢嘅。所以要預早做啦，呢個功夫。啲鴨翼啲咧，打翻開佢，同佢整啲落去就再屈翻埋佢咯。個鴨腿亦係咁，唔係咧有啲有夠味，有啲唔夠味㗎。屈翻開佢，搽咗先。咁可以加一啲玫瑰落個鴨籠嗰度，咁繼續咧捽勻佢。咁剩翻呢啲喺度嘅，咪又將佢捽勻佢咯。將啲鴨腳咧屈翻好佢啦。嗱，因佢咧剩翻嗰啲咧都擺埋落個鴨籠嗰度啦。攞個大袋出嚟，就將個鴨咧裝落去啦。咁啊，將個鴨裝落個袋度咯喎。咁食咗鑊嘅咧，仲有剩翻少少嗰啲香料啊嘛，香料鹽啊嘛。咁啊，將佢咧擺埋落去，擺埋落周圍嗰度，唔好嘥咗佢。咁咧封好佢啦，咁啊醃佢2日啦，等佢入味啲，先至煮佢啦。呢一個鴨咧，我已經醃咗2日啦，而家攞翻出嚟。咁咧，佢入邊咧就醃咗，有時候有啲香料噶嘛，咁我需要咧將佢洗一洗佢，睇自己方便咯。因為咧我洗咗佢咧，佢入邊好多香料啊，我啲香料咧就將佢撈翻出嚟，擺落個袋嗰度嘅，將個鴨咧放落嚟，咁咧將佢咧沖一沖佢。將啲香料咧洗咗落去嗰個水嗰度，佢肚入邊都好多香料㗎喎，係啦，將佢沖翻晒出嚟。咁啊，啲香料佢又仲好多味道未出嚟㗎。將佢盡量咧洗翻晒啲香料啦，將隻鴨沖一沖佢啦。咁啊，將隻鴨攞出嚟先。OK，咁啊將個鴨攞咗出嚟咧，就呢度擎一擎水啦。咁啊，將隻鴨咧攞去撈咗出嚟之後咧，洗一洗佢添，沖一沖淨佢，咁啊，剩翻嗰啲香料咪擺咗落呢度咯。咁啊，用一個袋啦，
嗰啲茶即係湯渣或者香料嘅袋，我煲湯嗰啲袋，將啲香料咧入晒落去。咪用水咧再沖一沖佢添，因為個鴨籠度咧都有啲血水噶。咁咧用一個大煲啦，可以容納到個鴨擺落去嘅。咁啊頭先咧嗰啲香料啦喺鴨嗰度挖翻出嚟啲香料咧，咁啊沖乾淨咗啦，擺翻落去。咁咧有啲薑噶嘛，擺埋啲薑落去。咁啊將佢煲滾佢先。煮一煮，等佢嗰啲香料嘅味道咧出嚟先。而家咧睇下嗰個水煲成點先。嗱，各位睇下咧嗱，而家呢個香料同埋薑咧煲呢個水咧已經變咗顏色咯喎，聞到咧就啲香味咧都幾香啦。咁啊，而家我放隻鴨落去咯喎。咁暫時咧就唔好俾味道先，因為呢個鴨咧，我係要用鹽醃過噶嘛。陣間咧咁上下先睇下，先至落味道，唔係鹹得滯噶。咁而家咧放個鴨落去，咪一定要揾個煲大啲咯，咪都幾難放落去噶。咁咧而家等佢煲一陣先，陣間先反佢身。等佢煲一陣先。而家睇下嗰個鴨滾起咗咯喎，咁呢個時間咧需要反一反佢啦。小心啲哦，好熱噶噃。咁你拎起個鴨頭先啦，揾張索水紙，接厚些少，咪幫手咯，因為好熱啊。嗱，拿起個鴨頭，反一反身先。咁啊，煮下呢邊，我呢個煲都唔夠大，因為啲鴨好大，咪將一翻落去啦，咁樣啦。咁啊，等佢煮一陣先。咁呢個時間咧，亦都可以試下多啲味道。咁啊，有湯到啲味道咧，都應該夠鹹啦。因為嗰隻鴨咧係用鹽啊，同埋嗰啲香料醃噶嘛，醃咗2日噶嘛，隻鴨都好入味噶啦。咁而家咧繼續煮佢先，冚翻個蓋。做呢個鹽水鴨咧，冇乜功夫嘅，係開頭時咧將鴨洗乾淨啦，咁啊炒香嗰啲香料同埋鹽，將佢醃咗咧2日，咁咧再去攞翻出嚟，咁啊然後洗乾淨。煲翻個水，將啲香料擺翻落去，咁啊等佢煲熟佢，就係咁多功夫噶啦，都幾繁複嘅不過。好，等佢煲陣先啦。你而家睇一睇佢，等佢轉一轉，喐一喐過佢喎嚇，一驚佢咧黐住個底啊！咁你又將佢反一反佢先，撩起個鴨頭，將佢反一反，覆一覆佢轉面，咁繼續煮佢啦。咪篤一篤佢嗰個髀咧，睇佢個而家嗰個熟嘅程度係點樣？即係髀嗰度最厚肉啊嘛，篤一篤佢。應該未得啦，一篤唔入，咁俾佢等佢再煮下先啦，冚翻個蓋，再等佢繼續煮。煮到咁上下咧，再望一望佢。煮到咁上下咧，將嗰包香料咧撈翻出嚟，
咪篤一篤佢先。咁啊，繼續等佢煮啦。你可以睇下咧，嗰啲翼啊，同埋嗰啲個腳嗰度咧縮細咗咧，咁就都差唔多啦。但係而家咧都未得嘅，咁誒再煮多一陣間，咁誒等佢焗。望一望喎，咁咧而家都應該差唔多啦。咁啊熄咗火咧，再焗佢，焗到佢咧嗰啲熱力咧散咗先。而家咧嗰熱力咧都散咗啦，咁撈起嚟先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咪縮細咗啊？隻鴨嗰啲肉已經收縮咗啦。咁拎起嚟咧，擎咗佢嗰啲水出嚟先啦。而家咧，我就將佢分件咯喎，因為佢大隻啊嘛，咁啊食唔晒噶喎，咁啊將佢分件先，分到大大件先。如果未食嗰啲咧，就唔好分細件咯喎，將佢大大嚿咁樣擺埋一邊。呢啲大嚿嘅咧就拎開先，咁然後咧將呢啲分開去啦，攞翼啊、頭啊、頸啊咁樣擺喺個底度。咁將嗰啲好肉嗰啲咧擺喺個面，咁咪好睇咯。咁我呢條片咧就差唔多咯喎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俾個留言，俾個讚，同我分享出去，俾多啲朋友睇我個片，呢啲係我嘅動力嚟㗎。用鉸剪剪咧係好方便嘅，好過你用刀啊！因為我哋屋企度啲台咧唔受力嘅。嗱，搞掂咗啦，咁咪攞啲大嚿嗰啲咧就可以揾個盒仔裝起去，留返下次食。咁呢個餸咧又搞掂啦，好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各位朋友，拜拜。